好啦，咁啊呢條仔咧，而家咧再翻過嚟係葉王村，咁另一間屋咧，咁已經咧係去到係9成9啦。咁啊執埋啲手尾，咁啊可以入伙。咁呢個單位嗱同樣嘅係230尺，咁啊2至3人單位啦。咁入到嚟啦，可以睇到啦，廚房、廁所啦，咁呢度都係咧做翻個鞋櫃啦，係啦。咁啊最緊要咧就係呢啲位置係啦，一定咧做翻啲圓角位係啦。如果唔係一陣間咧好容易冚親嘅。咁啊上面有個吊櫃，有陣可以遮埋啦。咁啊呢度可以擺個大雪櫃，呢度係啦，都係自己決定㗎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望一望埋啦。咁呢次呢間屋有咩特別地方咧？都有幾個特別地方嘅。第一啦，咁我哋係用咗一個櫃攞嚟咧係間房嘅，係啦，咁啊都係特登訂做啦。咁啊上面做咗條爐櫃啦，可以做一個咧係窗簾布。咁呢度一部冷氣機係啦，咁啊房裏面嚟計數咧，同樣咧會係有一部冷氣㗎啦，即係一房一廳咁嘅設計。咁我哋呢次咧嗱呢一個櫃咧，咁啊個顏色咧都比較上特別啲。咁我哋咧亦都係用咗咧一啲咧唔同嘅款式啦。咁啊例如啦，我哋可以用咗啦呢啲係叫做係慳線啦。嗱有啲慳線喺度啦，唔好咁悶啦嚇。咁另外咧就做咗一個大細門嘅設計係啦。咁啊下面啲櫃桶咧都比較咧係大個啲。咁啊中間個位置咧幾好㗎。咁有時咧着過個衫褲啦，咁啊啲褸啊啲衫嗰啲啦，我哋可以自己咧喺中間呢個位置係啦。咁啊唔使同啲乾淨嘅衫擺埋一齊。好啦，咁呢個單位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啊外面啦，咁我哋見到啦有個河景啦。咁啊遠望嚟計數咧都有山有水㗎啦。好老實講係啦，咁啊即係都屬於一個高層嘅單位啊。咁呢啲雲石扶手啦，係啦，咁呢啲咧已經咧係做晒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再望一望埋個廳方面啦。咁啊嗱，呢個大門口位啦，咁啊呢度有張凳仔，咁啊呢度咧同樣嘅係做翻一個係着燈嘅 panel 啦，咁啊亦都可以咧擺到啲小飾物啦，因為我哋除咗呢度會有一個係叫做係鋁架啦，係啦，咁啊可以打開裡面擺嘢之外咧，呢度再加多塊玻璃，咁電視機可以坐台，可以掛牆，亦都冇問題。咁啊側邊呢度咧同樣有埋個雜物櫃，用咗呢啲咧係條子嘅設計嚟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埋個廚房佢嗱，廚房方面可以望得到啦，嗱高低級，咁啲人就話啦，點解咁得意嘅呢次？因為咧我哋就翻戶主自己買咗架爐位啦，咁啊不鏽鋼板，安埋抽油煙機，係啦，咁啊假天花呢啲咧全部咧已經咧係做好晒㗎啦。咁呢度擺洗衣機、飯煲水壺啦，咁啊呢個係一個係斜角盤嘅位置啦嚇。咁呢度有個台喺度咧，咁啊中意可以擺下啲花咧，或者擺下洗潔精咧都冇乜問題㗎啦。好，咁我哋睇完個廚房咧，我哋望一望埋個廁所，嗱都係一樣啦，用翻我哋嘅呢個係接門啦，係啦，咁啊都係燙接，咁啊大少少嘅啫，咁打開就咁燙開咗佢。咁啊呢次個廁所櫃方面咧，有啲人就話啦，點解唔做大鏡櫃咧？其實都係適合翻自己戶主咧，自己喜歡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其實呢個台咧，就算我哋唔係做到盡嘅話咧，其實都幾好用㗎。咁啊側邊可以擺下化妝品啦，呢度可以擺牙膏牙刷啦。咁啊最緊要入邊啦，同樣嘅擺廁紙擺其他嘢咧，絕對冇問題㗎啦。咁其實想介紹下嘅，唔一定做大鏡櫃，好多時我哋後面呢個位咧，我哋其實可以咧釘嗰啲叫做咧毛巾架啦，係啦，咁有時咧着過嘅衫褲啦，或者沖涼咧啲衫褲可以咧掛喺呢個位，甚至乎咧可以擺下地拖啊、垃圾鏟啊嗰啲咧都係唔錯嘅。講真嘅，好啦，咁我哋好似呢個單位啦，同樣啦。都已經係成間係做好咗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話有需要嘅，都可以俾個電話呢條仔。嗱，唔理你公屋又好啦，居屋又好啦，你話100幾尺、200幾尺都好啦，冇所謂嘅。總唔知你係一間屋就得㗎啦。咁啊都可以預約做翻一個詳細嘅報價。好，今日拍到呢度為止，多謝晒。